大家好，今次呢，我哋真係要講到點解你拎住個放大鏡 magnifying glass 咧，即係凸透鏡 convex lens 去望啲遠嘢嘅時候呢，啲影像 image 就會倒轉 inverted 嘅呢。光線圖 ray diagram 要出動啦。嗱，首先呢，我當你望緊好遠，個外形又好似箭嘴嘅大廈，咁照我哋之前所講呢，頭同埋尾呢，各自畫一條光線 light ray 進入呢塊 convex lens 嗰度。嗱，放大翻塊透鏡 lens 嚟睇呢，即係話呢，分別有兩個 parallel 邊平衡光速喺唔同嘅角度嗰度走入嚟。藍色呢就代表大廈個頭，而紅色就代表大廈個尾啦。嗱，好啦，紅色就好簡單嘅啫，因為根據翻呢凸透鏡嘅成像規則 Construction Rules for Convex Lens 入邊嘅第二條呢，打橫嘅 light rays 係會射向 F 噶，咁呢，你就會知道大廈個 pat 個 image 呢就會喺呢度啦。嗱，而藍色嘅呢，根據 Construction Rules for Convex Lens 入邊嘅第一條呢，穿過光心 optical center 嘅 light ray 呢係唔會改變方向噶。咁然後呢，由於所有嘅 parallel 邊呢都會聚焦喺個焦平面 focal plane 嗰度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其實藍色嘅 light rays 呢會聚焦喺呢度噶。又或者你可以用呢 Construction Rules for Convex Lens 入邊嘅第三條，穿過 F 嘅 light ray 呢係會打平咁樣走翻出嚟噶。你用呢個焦點呢，你就可以揾到 image 嘅位置啦。無論你用緊邊個方法都好啦，即係話呢大廈嘅頭頂嘅 image 呢就喺呢一度啦。哇，咁你而家呢就會發現呢個 image 呢係 inverted 嘅啦。由於呢個 image 嘅 pat 一般都會喺主軸 principal axis 上邊啦，咁所以呢，其實我哋唔使再畫晒頭同埋尾嘅 light rays 出嚟噶啦。再簡化啲呢，嚟緊我哋關於 lens 嘅 ray diagram， 我哋只需要畫頭嘅 light rays 就可以噶啦。嗱，睇翻呢一個嘅 image 啦，佢除咗係 inverted 之外呢，佢仲比原本嘅物件 object 呢係縮細咗好多噶。所以我哋會話呢，佢仲有第二個嘅性質 nature 噶，就係縮小 diminished 啦。第三個 nature 呢，就係佢係由真實嘅 light rays 所組成噶，即係話如果你放個屏幕 screen 喺度呢，真係會有 light rays 聚焦喺上邊噶，咁所以呢，上邊係真係會出現一個 image 噶，就好似咁樣樣，所以佢就係一個實像 real image 啦。嗱，題外話，除咗 inverted 之外呢，你有冇發覺其實佢仲會係左右調轉咗嘅呢？點解會咁呢？如果我哋將呢一個 ray diagram 呢睇成一個俯瞰圖，由頭頂嗰度望落去嘅，咁即係話呢，呢一邊就會係左邊，而呢一邊就會右邊啦。嗱，咁係咪原本右邊嘅 object 會去咗左邊啊？但係如果你個人係企喺呢度嘅話呢，當你望落去嘅時候，由於今次你要轉身，你先可以見到嘅 image 噶，咁所以對你嚟講呢，呢邊係左邊，呢邊係右邊，咁即係話如果你企喺呢一度睇嘅話呢，個 image 呢即係唔會左右調轉，而只會上下倒轉嘅啫。好啦，咁究竟點解我哋睇書嘅時候個 image 又會係正立 erect 嘅呢？嗱，咁因為呢，你睇書嘅時候其實你係睇緊啲近嘢噶嘛，咁所以我哋而家呢就試下推前啲個 object 啦。嗱，推到僅喺 2F 之外啊，呢個 2F 嘅意思呢，其實就係話呢一點呢同塊 lens 嘅距離有兩個焦距 focal length 噶，而 F 右上角嗰一點呢，其實就俾我哋識別呢，你究竟係講緊 lens 前定係 lens 後嘅 F 同埋 2F 嘅啫。好啦，如果個 object 呢係 2F 之外呢，咁根據 Construction Rules for Convex Lens 呢，打橫嘅 light ray 呢就會射向 F 啦，射入 optical center 嘅 light ray 呢方向就唔會改變嘅，咁個 image 個頭呢就會喺 F 同埋 2F 之間啦。如果 pat 一般嚟講係會黐住個 principal axis 嘅，咁即係話會喺呢一度啦。咁你將個 image 同埋個 object 比較一下嘅話呢，你就會發現個 image 嘅 nature 呢就係 inverted 同埋 diminished 噶，同埋呢，因為佢係由真實嘅 light rays 所組成呢，咁所以佢係 real image。好啦，咁如果你再推前少少去到 2F 呢，同樣嘅 light rays， 今次你會發現個 image 除咗係 inverted 同埋 real image 之外呢，有一樣嘢唔同咗噶，就係呢，佢同個 object 呢係一樣都係喺 2F 噶，而且大小呢係同 object 一樣噶，即係等大 same size 啦。嗱，我知你諗緊咩噶，唔係呢啲等大啊。再推入啲去到 F 同埋 2F 之間呢，同樣兩條 light rays， 今次個 image 呢就會去到 2F 之外，一樣係 inverted 同埋 real image， 但係呢就會變得比個 object 大啦，即係放大 magnified。再推埋啲去到 F 呢，呢一刻開始真係有啲特別啦，因為今次你畫兩條 light rays 出嚟呢，佢哋係冇交點嘅，即係冇影像形成 no image is formed， 即係話你睇到嘅嘢呢就會變咗做咁嘅樣噶啦。嗱，又或者呢，當你放隻眼喺呢度嘅話呢，就會有 parallel beam 呢進入你嘅眼睛，你就會覺得呢兩條進入你眼睛嘅 light rays 呢係沿住直線而行嘅，咁所以你會以為佢嚟自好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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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無限咁遠 infinity， 所以咧你又可以講咧像在無限遠 image formed at infinity。究竟我幾時先會講到正常嘅 magnifying glass 嘅 case 呢？嗱，嚟啦吓，咁如果你再推入啲去到 F 之內呢，今次你見到兩條 light rays 咧都會變咗做發散 divergence 噶，一樣係冇焦點噶，咁即係話冇 image 啦。嗱，咪住先，你諗下，如果你隻眼睛喺呢度嘅話呢，你就會覺得呢兩條進入你眼睛嘅 light rays 係沿住直線而行嘅，即係話呢，你會以為佢哋由呢一度射出嚟噶，咁所以呢，就會有個 image 喺個 object 嘅後邊啦。今次個 image 呢係 erased 同埋 magnified 嘅，咁咪即係你平時用 magnifying glass 睇到個 image 嘅效果咯。而今次個 image 呢係由你幻想出嚟嘅虛線所組成噶，即係話你放個 screen 喺度呢，其實乜都見唔到噶，即係話佢就係虛像 virtual image 啦。所以呢，你要用虛線嚟畫佢，咁你就會發現原來你用 convex lens 呢睇唔同距離嘅嘢呢，雖然我哋都係用緊同樣嘅 construction rules for convex lens， 但係個 image 呢就會有唔同嘅 nature 啦。你就要記得晒喺唔同嘅 case 入邊嘅呢啲 nature 啦。